Hello， Hello，嗯，你好，我琴日同我前男友嘈交，然之後今日分手啦，我而家好傷心啊！唔係你同你前男友嘈交分手，即係你哋之前分過一次啦。我同佢都經常分手，但係之前都係我提出嚟嘅，但係今次唔同，今次佢同以前都唔一樣，今次係佢話分手。今次衰咩啊？又係我鬧脾氣啊，然之後我用一個仲剩1/4嘅礦泉水樽掟咗佢嘅頭，所以你想問咩？佢就好，我想問佢，我之前一直以為佢唔會同我分手噶，佢喺度用離開嚟幫你上最後一課，以後攞礦泉水樽掟人，以後情緒唔穩定，以後扭計，以後作，以後鬧脾氣，係真係會失去你好愛嘅一個人。長句聽唔聽得明？我希望呢個男仔真係離開你，因為只有佢嘅離開，你先會知道咁樣係唔得嘅。冇人天生出嚟係就你，冇人為你而生，冇人永遠唔會離開你。你嘅呢啲所謂嘅脾氣一啲都唔可愛，你哋啲所有作一啲都唔可愛。你以前受過傷你脾氣唔好，關人咩事啊？呢個行動，呢個行為，呢個結果就係話畀你聽，脾氣唔好係真係會失去你好鍾意嘅嘢。唔係所有嘢都要就晒你嘅，唔係所有嘢都要由住你嘅，唔係所有嘢都你大晒嘅，唔係所有嘢都唔會離開你嘅。佢喺度用離開幫你上最後一課，就係你再係咁落去，你無論遇到邊個，你有幾鍾意，佢有幾鍾意你，都會離開你。你呢種就叫做德不配位。我知道啦。厚德載物，你明白嗎？你遇到再好嘅，你哋成日問我揾到點揾筍盤。第一，筍盤唔嚟揾你，呢個係問題。第二，就算俾你執死雞揾到個筍盤，你留唔住。憑你而家嘅水平，憑你而家嘅品性，憑你而家嘅情緒，憑你而家處理情緒嘅能力，憑你而家溝通問題嘅能力，你留唔住。遇到再筍都冇用。你好清楚自己嘅問題啊！如果你嘅認知依然喺度不停咁樣尋找，唔得，我唔信，一定有個人為我不顧一切，一定有個人可以乜都就晒我，一定有個人永遠都唔會離開我。如果你個心仲存住一絲咁樣嘅期待，我同你講，你遇到邊個結局都係一樣，你遇到邊個結局都係一樣，唔係一句唔啱就得噶啦。而你哋只要再復合，你而家係愧疚感同埋危機感啫。你再復合同一個人，佢不停又喺心裏邊暗示咗你一次。嗱，你睇下，就算我同佢嘈，就算我攞礦泉水樽掟佢，佢咪又係同我復合。3個月後你又唔記得噶啦，呢種心情，你又係有事就爆，你又係有事就嘈，你又係今次掟礦泉水，下次掟煙灰缸。佢嘅離開就係你嘅落課鈴聲，去上下一堂。好，多謝。你要做嘅就係思考下，自己總結下，自己復盤下。佢唔走對你先係壞事，佢唔走對你先係壞事。人唔係改唔到，人唔會為人哋改。即係個邏輯，你明唔明啊？我哋復合啦，我又好對你，冇可能。只有你哋復合唔到，你想下一次自己遇到更好並且留住更好嘅，你會為自己去改。人好似你哋嗰啲咩老公偷食啊、老婆出軌，佢唔會為你而改嘅，因為佢都冇失去你。係啊，我出軌啊，係啊，我叫雞啊，係啊，我搵女啊，係啊，我覺得我真嘅會改啊，改唔到，一定你會為你自己而改。你失去咗呢個男仔，你唔想失去下一個好好嘅男仔。你唔會為咗，你唔會失去下一個好好男仔，所以你係咩？為自己改，唔會話呢個男仔返咗嚟，你為佢而改，冇可能，唔存在。人性就係咁啦，呢個就係人性，呢個就係心理學，人就係咁噶啦。我舉個例子，你同佢結咗婚，
你同佢結咗婚嚇，跟住咧佢出軌一次、兩次、三次，好似你哋分分合合咁。好啦，佢今次翻嚟啦，話老婆，我以後都唔會再出軌啦，因為我驚失去你。冇可能，因為佢之前出軌每一次都冇因為驚失去你而停止，所以下一次都唔會，因為你從此從來都冇走過，從來都冇離開過，從來都冇被失去過。好，如果佢出軌 ，OK， 拜拜，你走咗啦，佢失去咗你，佢徹底失去咗你，咁佢就會知道啦。我下一次嘅婚姻一定唔可以出軌，如果唔係會冇咗個老婆。聽得明未啊？你而家個邏輯都一樣，你而家個邏輯都一樣。你打佢，你鬧佢，你同佢嘈，你攞玻璃樽掟佢，攞礦泉水樽掟佢，佢又係翻嚟。你話唔好走啦，我為你而改，冇可能。只有佢嘅離開，只有你真正失去佢，你先會同自己講：我唔可以脾氣咁差，我唔可以打佢，我唔可以發小姐脾氣，我唔可以少少事就攞嚟做文章，我唔可以一嬲就掟玻璃樽、掟煙灰缸，因為我會失去佢。人就係咁，人嘅思維方式就係咁，冇可能，你冇可能為佢而改啊！你只會為你自己而改，而你為自己而改最大嘅動力就係佢嘅離開。你為你自己而改最大嘅動力就係佢嘅離開。希望你哋唔好復合，因為咁你先可以真正成長。好，我知道啦，多謝你。你而家要做嘅係靜落嚟，靜落嚟，你自己復盤下，你真真正正意識自己咁樣冇對錯啊！你掟玻璃樽都唔錯啊！係咪你掟礦泉水樽都冇錯啊？因為阿 Sir 冇拉你，冇拉你，你就係冇錯，錯咗阿 Sir 會嚟拉你，而係你咁樣做，你如果接下落嚟繼續係咁樣做，你會失去更多嘅人。你一定要呢樣嘢形成你嘅危險機制喺你嘅腦裏邊，喺你嘅認知裏邊，喺你嘅潛意識裏邊，你先下一次唔會再去咁做。就好似我劈個友，我打個交，我坐個監，我就一定唔會喐手，明白？呢樣嘢係刻在骨子裏的，你懂嗎？靜一靜啦，復盤下，唔好再嗌，唔好再氹，唔好再喺度諗佢點解唔嚟揾你啊！明白嗎？明白。唔明睇下啦，今日我同你應該有切片嘅啊！加油啦，痛苦邊都要受嘅，痛完就執喺度啦。如果呢次痛完，下次都未執，就證明你未執夠，證明你未執夠。我再講一個真人真事俾大家聽好嗎？我某一個前任嘅姊妹，男朋友係經常性家暴，即係我唔係講嗰個古仔嘅。有一次佢打電話嗌救命，佢話佢條仔真係打死佢啦就快，跟住所有姊妹開晒車去佢樓下叫佢落嚟，跟住佢話我不下來了，我們和好了。就係呢個女仔，就係呢個女仔。佢有一次佢前任同佢講，即係講分手啦嘛，你出嚟啦，我哋見一見面啦，我哋見最後一次啦。你知唔知見到面點啊？一手揸住個頭髮，一掟佢入車，係咪要分手啊？而家係咪要分手？所以你哋嗰啲話咩分手食個散伙飯啊？我哋見最後一次，你真係唔驚佢插死你咁樣攞把刀？到最後點分手？你知唔知啊？到最後點先分到？你知唔知啊？佢飲酒啊嘛，喺酒吧出嚟，佢老豆使咗筆好大嘅錢，佢老豆使咗筆錢，搵個人專程不停特登撞佢，來回撞咗好幾次。咁佢就係嗰啲爆脾氣嘅人啦，真人真事嚟嘅，真人真事嚟嘅，真人唔好覺得我講古仔，真事嚟嘅。佢特登請個人去撞佢，佢激嬲佢，特登去激嬲佢，激嬲佢唔還手，打不停咁打到嗰個人唔知傷成點，反正最後判咗1年半。咁俾人打嗰個咧，又攞佢老豆嘅錢，又攞打佢呢個人嘅錢，佢攞咗2筆賠款，跟住坐咗1年半出嚟，老實啦。世界清淨啦，老實啦，人就係咁噶啦，人就係咁噶啦。我哋國家冇教唔好嘅人，好似我呢啲咁。我成日同我媽講，我話你當年你救咗我又好，點都好，或者刑期判少咗好，我下一次一定係槍斃。我由細到大就係咁喺牛精嘅人。我坐咗3年，總共2年7個月。我唔係坐呢2年幾，我一定係槍斃嘅人，憑我嘅性格。
所以人唔係改唔到啊。第一，人會為自己先會改；第二，代價未夠大。呢個故事主角係老張，你真係傻閪！我喺度同你好認真咁講緊，分享緊我嘅見聞，你好似好柒叻咁，明唔明啊？人只會為自己而改，人未改係因為代價唔夠大。